歡迎又嚟到尋找卡包的故事啦！少年牙齒當金使，一再離鄉別井嚟到傳豐中心去找數。今次係抽 AR 抽，是但一張 SAR 我就好開心噶啦，已經唔使一定清翻。我要求好低嘅啫，好全白，好繼續。即係話只要佢一抽到 AR， 店員就會停止提供卡包。少年繼續懷住希冀同埋盼望嘅心，到底佢可以開到幾多包卡呢？抽到第8包，少年得到一張 SR。SR 道具可以，我俾個圖你呢個。好 ，thank you。雖然只係一張道具卡，但係佢嘅內心已經歡喜若狂。不知不覺間已經嚟到第12包啦。嚟 SR。少年佢再一次得到一張 SR， 連店員都為佢發出讚嘆嘅聲音。少年繼續希冀，繼續盼望，繼續努力咁開包，佢對手都開始酸軟起嚟啦。唔係 AR 咧，就加就到啦，就冇波，冇錯。只要卡盒入面少過20包，店員就會補貨洗牌。係喎，真係可以，真係抽到補貨，可以使唔使洗一洗先？洗一洗，洗一洗。我而家係抽咗幾多包啊？依家係頭先41啊嘛，你抽咗21而家。我而家抽咗21包。 21包，爭9包咧，就等於開咗盒。好，有請嚟。抽到第22包嘅時候，中啦。可以。OK，喺呢張我冇嘅就 OK。總共係22包啊22包，我抽咗。少年終於中咗 AR， 店員亦都停止提供卡包啦。少年話 AR 抽對於荷包嘅壓力真係好大，但係只要有愛，佢願意繼續為觀眾冒險。